各位朋友、弟兄姊妹平安。我哋今日繼續咧係睇聖經嘅教導，知足常樂。我哋點樣可以得到知足呢個美德呢？神創造人咧係有永恆嘅生命嘅，我哋要清楚認識生命之道，區別現世同永恆嘅價值。現世嘅係會完嘅，永恆咧係唔會完嘅，係好大分別嘅。我哋要注視同埋找緊永恆嘅事物，我哋要投資永生，輕視今生，對生命有永恆嘅尺度。無論現世嘅環境如何呢，我哋都會知足嘅。基督徒嘅滿足係源於佢認識佢嘅屬靈福祉，比物質福祉遠遠更重要。佢唔為片刻嘅歡愉而感到快樂，唔係為片刻嘅歡愉而活，而係為永恆嘅福樂而活。兩者之間呢，就有好大嘅分別啦。基督徒知道佢冇帶什麼來呢個世界，亦不能帶什麼離開他。佢嘅人生首要任務呢，就係追求神嘅國同埋他的義。咁如果佢咁樣做呢，神應許會俾佢生活嘅必須嘅。馬太福音6章33節講：你們要先求神的國和他的義，這些東西都要加給你們了。好，今日分享到此為止，下次繼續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